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cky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玩 Minecraft 新主。我自己諗到成就啦，所以咧呢一集你就嚟整成層屋啦。咁上一集咧係咪我要修復羅嘅？跟住咧我修復其實唔係修復咗咁多羅，而係修復咗兩隻羅，然之後不停咁餵佢食骨頭，一直都冇人同我孭嘅關係，所以我就整咗咁多羅啦。跟住就發現咁多羅根本就唔好。我以前以為狼做保鏢唔錯啊，而家覺得咁多不停要追住我，斬棵樹都好難。所以我淨係命令咗幾隻狼企起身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乜嘢咧？我哋今日有啲咩做咧？今日就都係開返第二格啦。咁我哋今日嚟就建啦。成座屋咧，我想用石磚嚟建，所以即係話必須要有石頭，所以我要用稿紙。連稿紙都冇啦，而家我好窮啊！我睇清楚啲先啊，真係連稿紙都冇啊！超窮嘅嗰種。冇。過咗一日啦，但係冇掛線，我一隻鬼都冇。個保鏢速動，大家好似乜嘢咁？我唔治療傷勢啦。我刮下呢個咩先咯？其實應該剩翻條，我識得行啫，佢哋啲狗狗識得行㗎嘛。咁就我就費事就可以上翻去啊咁樣咯。咁如果你哋問咧點解咧會有咁多骨頭，係因為狗識得自動攻擊骷髏骨頭。真係好慢啊！突然間講啲乜嘢？不正。佢就係咪有啲窮啊喺度挖石頭？變咗石啦！我冇記錯咧，木果好似可以挖差唔多一組嘅石頭。先話難以咁好先。好啦，總共可以挖到60嚿石頭。即係一個木稿可以挖60個物體啦。石稿嘅草石差唔多3座，兩數63嚿石。呢個點度嘅算啦，唔理啦。呢個工程嘅聲仲大過我嘅聲。
首先我哋要燒石頭啦，有一堆數57，我計下先啊，86、24、32、40、48、56，咁剩翻一個，繼續用2個樹葉嚟燒啦，咁陣間燒一陣，99加，咁我哋就整石膏咯。我聽到咧，有人話我嗰個空洞生存好白痴，我真係好高興。因為我覺得石頭嗰樣嘢，我覺得喺空洞裏邊，我唔知下邊係咪虛空啊嘛。咁我咁樣話，我覺得石頭其實有少少難度㗎。如果呢個作者壞心眼，連石頭都要我哋用啲木鬼小物嚟換，咁就好乜嘢啦。好。得石磚，sorry。咁我合成屋，成就屋我就建喺邊度好咧？成就屋。成就屋我已經決定建喺邊啦。我覺得有啲麻煩就係石頭數量太少啦，其餘嗰啲都冇乜事。咁我喺度，我而家開始需要啲食物。呢個就變12×12咯，唔見20×20啦，太大20×20。咁我睇下個牧場先啦，我個農場，冇錯咗，我哋睇下個農場先。農場，好多。唔得咁樣會好好餓㗎。我應該放土豆先。有冇狼肉食啊？而家好多狼喎。基本上乜嘢食物都冇啦，而家。我玩完，就縮雞仔食雞肉咯，食雞都冇。少乜都係食第一個，咁我食河豚啦，冇辦法。呢個我都唔食河豚。食河豚會點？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嘅。咁我哋呢一集就嚟結束啦。點解話就嚟要結束呢？因為冇得解。今日一日就係過啦。我一集大概都係Minecraft1日嘅時間左右啫嘛。應該有苦力怕喺呢度，我就下次補布料。
畫一畫礦先啦。我驚有六家伙啫，咁一路上就拆火把啦。咁一隻傻子綠綠的家伙想食，苦力爬。有啲狼啦，狼群過嚟咯。我諗下佢畫礦嘅項目係咪幾高？4、2、呢度揾到晒嘅，呢度好我唔夠快拆火把。畫礦好似幾難下添。呢張地圖連一嚿鐵都冇嘅，我咁樣畫成長有一兩嚿鐵嘅喎。應該嘅畫法。算啦，我先返屋企先啦。應該都夜晚㗎啦，覺得。係都夜晚啦，返到屋企就夜晚，咁今日就喺呢度結束啦。拜拜，拜拜。我攞完咩先？好啦，拜拜。你仲未係晚上嘅點解？咁繼續啦。拜，終於晚上啦。